甜甜，甜甜，甜甜，應該麻醉還沒有過是吧？應該還沒過，看他身體還在抖動，仲震啊！慢慢，甜甜，甜甜，咁唔知佢食唔食嘢嘅喎？咁樣怕唔食嘢啊，咁驚。係啊。如果聽日唔食嘢，就拎佢翻去，但係佢又冇兩隻龍冧佢哋。一隻唔暈啦，戴頭套啊，戴頭套啊。班班，班班。黑絲。有。做乜嘢？做乜嘢？點解咁惡啊？點解啊？係啊，佢喺以前嗰間醫院度好好㗎，好乖㗎。啊，佢仲放佢出嚟玩，係就喺嗰度住院部嗰度放佢出嚟行啊玩啊咁嘅。唔好出嚟借，唔好出嚟借，唔好出嚟借。啊！乖啊，乖乖。過咗呢只，佢咬人啊！我捉我，咩佢兩個就搞得掂佢，我都唔得啊！你捉佢咬你啊！佢咬嘅，咩佢兩個哇咁怪拆咗嘅，佢到咁樣嗱嗱聲啊！如做咩呀？咬人啊！咁惡啊！而家咁惡啊！紅布喺度啊？花紅布？喺度喺度喺度。嗰塊紅布係粒哦喺度哦係啊嬲。你聽日就攞隻龍同攞呢個紅布呢個要唔要翻嚟。消毒啊？唔記得咗啦。放埋塊呢個唔使消毒啊。呢個唔使消毒。你放埋落去啊！聽日要咁樣嘅話，好重下，做咩？好重下，可能7斤。我問咗佢話佢使唔使消毒，佢話冇，就係咁。唔記得咗你。佢而家有幾多斤啊？你聽日再問下佢7斤有睇下好重啊！重咩？我唔知啊。聽日問下呢個班班使唔使消毒啊？睇下有冇黐嘢啫。樣嘢又再次決定嘅。冇黐嘢㗎。唔係啊，阿璇璇問睇下要唔要消毒啊佢。我唔記得咗。係啊，我問下醫生先。佢講咗我都唔